召請聽到嗎？和呼召請歸家，回到舊地就能再會大家。往日屋邨一齊記得嗎？歡笑與喧嘩，我的童年你不缺席對嗎？華富望天找到嗎？望海找到嗎？奇怪是你見過嗎？飛行時見疾病嗎？往日怎麼分對錯？我要離開地球啊！你的所有最使人惦掛。我哋係華富1號。算啦，用 full tape 啦，用 full tape。呢次話冇帶嘅，好似貼過，係咪？我係咪貼呢邊？其實我哋坐緊513嘅，我記得入邊係513嚟嘅，內籠整個。你落下層啦，你喺度下層就下層啦，唔好上嚟啦。得唔得啦？我幫你扶。有啲傻。喂，因為你擺落嚟先，要搞過。睇先 ，OK。要扶住先得喎。26係同我有緣啫。呢個？不如你而家用翻個 tap 黐先啦，陣間先。我而家幫你。嗱，呢個係配呢個嘅。啊，係喎，得唔得？得，求其咧。得。唔係得啦。手切長。如果跌落嚟咧，呢度扶住啊嘛，有保障啊嘛。最實啦。
個係緊咯，係啊。OK。你冇杯聽咩？終於重上8/1/2啦，好開心啊！其實周仁豪咪拍咗2次70號，上次同我1次，之後而家1次。邊個？你呢個角度都 OK。你嗰個仲 OK 喎。我見阿 Toby 咧，即係嗰個 Toby Choi 咧，佢嗰個縮時咧，佢會轉彎嘅喎。即係點轉彎？即係佢轉右咧，佢就變咗。相反方向。相反方向。唔係唔夠多。等43M。你有冇帶佢哋？你差點係啊。有。九巴自由。轉乘，91933。你記唔記得呢度？我前幾日見到5201行拜年，影咗啦。回歸東區。喂，今日唔係行952咩？都算涼嘅。玩嗰個生太瘦，你用嗰個太瘦。點啊？咁你用嗰個網站啊，嗰個 bus connect 嗰個記幣，因為好似俾人玩爛咗嘛，嗰個網站。邊個？嗰個 bus connect 評為巴士評分嘅。你有 download 咩？冇。係咪俾人玩爛？冇啊。我見到話51430即係563俾人玩爛咗，咩又加出唔好啊，又冇冷氣，又話咩事，真係係純粹用呢個半個鐘到咁快，隱藏佢兜埋個中環。喂，隱藏得快，我冇搭過呢話咩事啊？大清程、消防車。個600喎。 3架喎。幾快喎！架車。有啲唔同㗎，513嗰個聲仲好聽。我要錄啊！錄聲。係啊。12A 喎。係咪52102？又話派雙層嘅，翻嚟個頭。13 12A 啊，12A 又話派雙層嘅，雙咗喺邊啊？拆樓。拆樓。係咪？我唔記得講咩啦。講咩啊？213。好啦，咩嚟㗎？大字體喎。歐5嚟喎。大字體。513而家係咩啊？創富啊嘛。仲喺創富。佢都唔出街啊。梗係出唔到啦，跟住俾人一拆咯。續牌18年喎。其實咧有個問題，如果點解香港人嗰啲巴士係18年咧？咁如果仲用得咪仲用咯？續牌。特許證，呢係特許證。43咧係循環嚟，個半鐘喎。係咪循環？係個半鐘喎。
個半鐘喎。擺滿晒啲我個支架，你擺喺個扶手度。模擬駕駛司機。轉軚，咩啊咁轉軚？咩啊咁嘅？呢個軚唔係打直嘅咩？賽車啊！乜鬼啊？好鼠喎！唉，真開心！你覺得鎮江43咩園啊？動物園啊？冇動物園啊！嚇？冇啊！竟然少遊唔似80M啊！係，我識嗰個站牌俾人偷咗。講咗投資新聞。人追冇動物佢哋都係追歐陸風土咯。風土定係終極尾班車先有？終極啊！應該終極先。你終極啊？我唔終極，我唔想坐 M 車，我想坐 M8。唔係啊！你講緊乜 M 車 M8？我想坐 M8多一啲。 M8 坐之前仲可以參觀下巴士廠，乜料啊？你唔知咩？我知坐完就可以再次參觀下巴士廠，幾開心。去筲箕灣嘅喎，唔係去鰂魚涌嘅喎，而家 M8。但係全程都2個鐘喎，以前仲耐啦。 80個站喎，以前而家唔同。而家30幾。有冇人啊？有力嘅，算啦算啦。O46出車，我茶灣墳場用小西灣出口。我聽下有個想講。好似馬車有啲怪怪地，係啊。係咪用513代啊513個聲唔係咁。咁樣噶嘛？架車有啲怪。佢嗰個聲係高音㗎嘛？係啊。市場配音一我都未錄過70P，啱啱咪有咯。 8123，你中意8112？唔係8123咧，之後仲有得追啊嘛。8112點解陣間又壞啊？可能加追咗舊嗰批。架車嘅部件又砌出嚟。咩？冇㗎，內部乜嘢咯。透明。回力車嚟。回車。擺你之前揾嗰啲用嗰啲。我需要呢個。兩個都幾好，貪心啲。你買晒手先。喺邊度攞翻嚟㗎？嘅咩啊？有頭髮嘅咩？我阿媽嘅頭髮。哇！塞車。次次都係塞車啊！有架橙色嘅。橙色唔係嘅，唔係開幕。呢個位影相都幾正嘅。係啊，呢座橋。不過咧，其實左邊嗰度景就可以直射過去，幾正。哇！國際調解院、舊飛龍警署、香港會議展覽中心。呢架 Tesla ATS 啊？點解唔係 BTS 嘅？我哋係要點啊？我哋係繼續直行。直行 cut 啊？cut 咩？我呢兩條線去北角同埋九龍，即係應該都係要行咁慢一定要 cut 啦。哇！凍啊！係咪啊？嚟到唔使咁快講住，你喺隧道先講。即係我坐過啦呢條線，我坐過4次啊。點解會隔離3次？我上一次坐70係就係要點
嗰條線喎，咁唔得咧。而家條唔該唔該，唔得唔該唔得。或者你移動快唔爭啲俾人控幾控全會唔會炒車咧？幾快我唔想。左走。之前 MK1546，唉，九巴服務日日退步。食咩？食咩？城巴服垃圾個九巴。咁點解你仲特食班？因為有歐4坐咯咁九巴都有歐四啊，ATE 嗰啲，AT 仲要係啊。 ASB。咁點解你又話啲九巴又有歐四又？九巴嗰啲歐4冇咩特別，除咗嗰張凳 MV96 ，MV96咯，我追咗啦。乘客請留意。抽獎嘅，我冇追過。近排呢個廣播咧，我中意。你知唔知你仲可以聽到舊版？我知啊。四雙灣村。冇添加喎。哇！653，唔係643，653。機場。聽我講一齊企啊！唔剔嘢。聽我講一齊企啊！唔剔嘢。咩嚟㗎？110。真係冇 Q 喎。對對對。小朋友，聽我講，一齊唔剔嘢，知唔知道？各位巴士迷，我知道好多嘢啲城巴513多樂文9巴 MK4 100消失。VS43為6天價，幾想試安全小心啲，知唔知道？點解5100冇復出？冇車咗啊！咩啊？冇車咗啊！咩嚟㗎？車頭下邊嗰個點解唔復出嘅？冇啊！撞咗車。我唔記得咗，2100撞咗咩？撞咗車。喺街啊！大街坐。西九啊嘛。2106。852。咩？點解要搭入去88字頭？點解唔係行翻去52嘅 S 咧？係咯。金花富豪523X 啊嘛。 5236。 536打就可以係52字頭，點解㗎？富豪都夾200T 都可以。最強 DSE 盡在你。你聽聽，我有個音波聲。聽到。呢度係咪呢度？好震啊！我都震啊！我都震啊！震得有啲犀利。邊有冇話機啊？建議政府公平翻機啊！機啊！點解你黐下層嘅？咩啊？呢個係咩車？咩車？70。係啊！係啊！我電機啊！電機啊！唉，炒車。震到咧電機。陣間使唔使同個車上反應啊？我建議政府鋪平呢條路就啱啦。車輛靠左行，車輛嗱，應該係黐成局。咁你捐啲俾我。
佢唔會黐住喺度。由佢啦，陳年㗎啦呢啲。啊，六角啊，1、2、3、4。中間嗰度都冇用㗎啦而家。呢個依度啫。冇用啊，我黐。請問咩啊？請問合作？啲卡先話合咗嚟。你好似黐上。我都冇見過。你覺唔覺得似上啊？好似。好似。由佢啦。我覺得你呢個我而家要彎呢個，扭手啲啊。我而家要彎呢個，咩嚟？即係彎呢個係彎嘅，即係搞呢度。但係你陣間行下層。我泊車在市區。你係左邊左下，咩左下？即係左邊嘅下層咯。好啊好啊。我右邊喎。就錄咗呢個專業器材。由佢啦。老實講，好似有啲污糟喎。我啲行嘅嗰啲片都冇 send 過 YouTube。你 send 咯。send。你錄咗都冇用㗎。唔會爆咩？咩啊347啦，K54，呢啲晒。 ？347都易咗。係啊，擺咗上 YouTube 啊嘛。慳人喎。我1TB 咋？你用 CapCut 用 CapCut upload 快好多啊。唔係啊，叫用 CapCut 剪片啊。係啊。你縮時又有，出又有，係咪啊？我哋差呢架車上赤柱。你9154、9157。你係4K 啊唔係啊 ，HD 啊。你想我點？4K。你好想我4K 咩？ 4K 好啲。你擺上 YouTube 好冇。慘啊！我而家我全部都係 4K。用 CapCut 可唔可以改 4K？應該得啩。但係會唔會靚啲？會靚啲，高清啲。就唔做。喂，81700樣板。嚇？700？係啊。似咩？係700啊。係咩？嘛？會係700？嚇？702係樣板。唔係，但係我咧轉咗落去啊。佢轉咗油，應該落嘅。仲落嚟嘅。定係佢冇落？應該下次差落。哦，係700。好似係1A 啊，我都想錄。上次你唔係644？陣間再錄咯。係咩料？上次我喺度咪見到嗰個平花新巴歐4咯，4000嗰個。黃竹坑車。係啊。如果我都唔知嗰度會有歐4。拜拜。你唔夠買1.2好可惜喎。哇！上次行南朗山，哇！行到咁多個落生物嘅。我冇 download CapCut。即係應該今日試下。哇！最後係咪跌咗機？應該讀到啦 ，cosplay 科技，當場係咪跌咗機啊？咁大聲嘅？唔知啊！你真係好想知，你真係好想知八卦。咩地方？有咩問題啫？你頭先喺11月號買嘅，咁名嘅，求其。
而家咩問題？我都唔知，仲唔知啊？好似513，但513多啲，513仲多。好舊喎，陳年啦。係咩嚟㗎？哇！啲液體都變。喂！睇到阿嫂嘅。嚇！我之前睇到喎。開唔開到？我喺高膽。入面係黑色㗎嘛？我準備告示。黑色嘅。呢度咪把路線牌。係咯。有。喂，我紋身啊！紋身啊！好咗啲。哇！有啊！呢度啊！喂。哇！呢個都曬到。呢啲係哇，生火鍋。我上一次坐都係坐呢個位，但係未有呢笪嘢。嚇係？係咪今次復出先有呢度嘢？我上次咧係佢都係呢個色嘅，未有呢個色。只係呢個指得太犀利啦。我呢度喺後邊。呢個新喎。你中唔中意？冇問題嘅，有得坐咪得咯。我食米咁做。係喎，你冇諗1月15日復出之後。咩啊？冇續牌。咩啊？唔係，咁1月25號復出之後，呢個又唔係新牌。香港仔工業大廈佢個學校，呢度轉入去就黃竹坑車廠。你知唔知求安全？我想買個手掣嚟玩。買個度都大把。淘寶，我想喺淘寶買啊！淘寶咧都係好似呢啲咁樣。因為我哋淘寶淘過嗰啲 LED 屏咧，你又掛。好想啊！合資買。佢都想，我哋兩個都想佢兩個想合作咧，夾錢咧買一部LED 屏啊！因為一係你一個我一個，你咁多錢又唔叫你買。嗰個 LED 屏啊，可以自定嗰啲咧，我嚟玩都可以用嚟玩，好好玩㗎係嘛？又喺報站機錄 cap 啲圖。係咯，放上去。因為我俾錢你，然後你幫我淘寶淘喎，你屋企你又就俾我。我淘唔到㗎，問佢。係咯，問佢啊嘛，你幫我問佢。嚟，媽媽，一個唔該。唔係點樣㗎？咪一啲嗰啲上次魚蛋頭冇專門嗰個牌咯。嗰個上次100R咧。你好中意魚蛋？咪講唔清楚。你咁中意魚蛋啊？咩車嚟㗎噃824 52。合資咯，一係合資，一係一部。一部，你有啲扁劇劇㗎喎。我俾錢你，同佢哋屋企。你俾錢我阿媽，你唔使俾錢我。咩啊？你幫我同佢哋屋企人就咩啊？你問佢啊嘛。你想坐啊？要。嗰個特別服務車。大食鬼咧？好啊，拜拜。79啊，去咗。嚇？喂喎，咁150喎。哦，我以為講108。定係178啊？有幾多電啊？哇，咁快嘅？對唔對？冇電。可以睇咩？睇到啊！我覺得唔得㗎。我出個鼻會唔會斷咗？我38啫喎，都唔夠喎。咁快嘅？係咪啊？點解？
你驚咩啫？我有後備片。你嗰部冇得機，我嗰部出啦。捉唔到。依邊啊！算啦，依邊啊！算啦。60日，我38啫。啲4520喎，係咪啊？4520。你知唔知513嗰個低尾台地板係點樣開？知唔知點開？你知唔知點開？唔知喎。點解留呢嚿嘢就得啦？6點鐘啊，陣間做好準備。咩啊7000咯。OK 啊。樣板啊！黐落啲，史諾比。黐落啲啊！點解佢係 ENVIR 740 VNVIR 740？ 7400。哇！7400，新車嚟嘅。佢係咩車啊？72。有意外的肩膀很快傷心過我，留得運入啦，如果你架停車慢慢搞，好彩嘅。不如你擺喺呢度啦。係啊，咁樣咪得咯。啲高踢唔到嘅，所以咪話咯。有意外的肩啲啦，今次非常之差。唉，算啦，有得坐。剩下你嗰啲乜？第3次。田灣，我唔使啊，唔使，我坐全程啊，就嚟到啦都。我哋可以行翻去。行成粒鐘喎。咩行由華貴行去田灣？我完全唔熟南區，你未嚟過咩？除咗347咯。即係你冇嚟過南區啊？馬有㗎，但係我冇點解喺度上嘅？嚇？喺度上點解唔行過？哇！咩嚟㗎呢個？唔通係43杯？應該係啩？有冇木黐用板？多謝 ，thank you。埋黐呢度整埋先。我啱啱俾我哋而家咁樣，我啱啱咁樣好講，又係新食物，又係錯。我哋會行翻唔係有車咩？嚇，你唔坐咩？我哋行翻去啫㗎，又係行喎，多蚊喎。多蚊啊！呢度你望下，點行啊咁繼續搭車， ？43M 都有車。搭一程40。識唔識揸車？有外國巴士咪？係咪嗰個咩啊？嗰個 Eddie 嗰個咩？嗰個嗰個咩北神？係啊，嗰個外國人。有可能有嘅。我見到 Dennis 喎，嗰個司機咧。
算啦，嗰、個咩啊？小朋友誒預先整定先。咩味？我聞到就好奇怪，點解唔買落啲嘅我？我點知？你嘅選擇，一係你凍掛，一係你其實可以好穩㗎喎。好掹啊！你扭都得㗎啦。得啦，手揸陣間可能要插電，要叉電，有可能。我都要啊。陣間落電車啊！嗰個就係華貴。係啊，你未嚟過咩？哦，因為我冇搭過70升嘅電車。有冇其他歐謝啊？冇喎。消失。落車時先。咦，我都43M 嘅，如果白色呢度可以搭，呢度咯，呢度可以搭。可以經嘅，但係咩有？